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幸福關係投資學。咁我哋今日咧繼續有阿 Pan 啦，我哋嘅關係導師，同埋我 Alice 啦，就係一齊喺呢度咧就同大家再去探討唔同嘅關係嘅問題同埋狀況，希望咧都可以俾到啲 tips 大家，令到大家咧都可以得到更加幸福嘅關係㗎。多謝 Alice 啊！咁今日我哋嘅議題咧就係新手爸爸嘅苦與樂。係啦，咁點解新手爸爸咧？其實咧呢個嘅 topic 啦，我會話係為阿 Pan 度身訂做嘅。好簡單，咪嗱，阿 Pan 咧本身有個小朋友啦，個2歲嘅小朋友叫魚仔啦。但係咧，阿 Pan 其實呢刻我可以想像，其實好緊張，亦都好期待，因為咧第二個 BB 就嚟出世啦，係嘛？講下星期或者再下個星期，一兩個星期內係應該嚟緊呢2星期，我哋都會迎來我哋新嘅家庭最新嘅成員。而家我哋仲未諗到名嘅，但係應該就係Joe 仔啦。阿 Joe 仔，暫且叫佢做 Joe 仔先。哇！但係真係仲有1、2個星期就見到 Joe 仔，你呢一刻嘅感受、心情係點㗎？即係交集嘅，有啲緊張嘅，同埋成日都覺得喂，好似未準備好喎。即係雖然已經有咗魚仔啦，有做咗爸爸2年，咁都迎接過第一個 BB，咁但係呢一刻其實都成日都覺得好似好唔真實咁啊！即係雖然見到老婆個肚好大個啦已經，但係係咪真係迎接準備好咧？其實我諗即係感覺就係永遠都準備唔足咁嘅感覺係。除咗準備唔足之餘咧，都感覺好似有冇覺得又可以體驗呢個新手爸爸嘅感受？絕對可以，絕對可以。我覺得即係雖然2年嘅時間其實唔係話隔咗好耐啦，但係其實諗翻即係我哋2年前點樣去湊阿 B 啊，點樣幫阿 B 第一次換片啊、餵奶啊，點樣細個嘅時候幫佢掃風，其實一諗翻，喂，我哋做咗咁多嘢㗎。咁而家又要再嚟多一次喎，咁好多嘢好似唔係好記得啦已經。係，我呢個你都聽過有個朋友分享，咁佢有4個小朋友啦，而咁啱每個小朋友嘅即係中間個年歲咧都係隔3歲。咁所以咧，基本上佢有12年嘅人生啦，就係不停地重複點樣再做媽咪，再做媽咪。因為佢特別係嗰啲咧，即係 BB 都會夜晚黑係會比較嘈啊，會喊啊嗰啲咁，唔係瞓得太好啦。所以佢會同我好記得，同我講12年咧都冇覺好瞓嘅，係啦，就好似以為搞掂啦，有一個又有咗啦，跟住又要再面對。所以呢個新手咧，雖然話好似我哋成日覺得第一次先係新啊嘛，但係其實我相信對父母嚟講，同 BB 相處同唔同嘅 BB 相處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新嘅一個體驗咯。絕對係，所以我都好期待阿 Joe 仔佢嘅即係來臨啦。咁佢應該會帶俾我哋好多嘅新嘅刺激、新嘅體驗。哇！呢刻我都 feel 到阿 Pan 你係有啲驚驚地嘅，同埋好緊張嘅。不過講翻你第一個 BB 即係阿魚仔出世嗰時啦，即係2年前啦，係嘛？其實嗰時真係第一次嘅新手啦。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嗰時你嘅體驗或者個感受係點樣㗎？我諗由第一次發覺自己準備做爸爸啦，即係發覺我老婆大肚啦，咁嗰一刻其實就會好即係開心啦。我諗個開心係好大嘅，跟住伴隨有少少嘅即係隱憂，就係擔心喂BB 係健唔健康啊，或者你準備好做爸爸未啊？會唔會做得唔好啊？咁所以喺做準爸爸嘅嗰幾個月裏邊咧，咁其實都會即係做好多嘢啦。咁佢自己嘗試準備多啲，咁去做一個盡力做一個好爸爸啦。咁但係佢準備咗好多啦，睇咗好多書之後上埋堂，咁去到產房，跟住即係嚟了啦。咁我諗係去到你見到阿 B 魚仔佢第一次喺即係血淋淋咁樣嘅，好多殘嘅。咁嗰一刻就真係好有感受，就係真係做爸爸啦，好實在咁樣係，咁係好唔真實嘅嗰刻都係咁，同埋亦都好感受到嗰個生命嘅衝擊啊，係。就咁聽到咧，都係好有一個階段性嘅喎，即係由太太即係 confirm 自己有咗啦，嗰刻即係你都覺得哇，好似係即係你係一個好期待嘅嘢啦，咁啊又都知係計劃咗嘅一個 BB 嚟噶嘛，咁啊好開心啦，好期待啦，但係慢慢即係可能係去到產房見到嗰嚿嘢啊，頭先同我形容係嗰嚿嘢出世嘅時候，你先至會即係覺得自己係做咗爸爸喎，係嘛？係啊，即係呢一個就好真實咁樣係感受到咯。如果唔係你以前見到喺個肚裏邊嘅話，或者你睇書啊，或者你摸佢唔到，你就算你係隔住個肚皮摸佢嘅話，其實你都唔知佢入邊點嘅樣嘅係。
咁係到最後即係而家出咗嚟啦，咁安全啊，即係母子平安啊，咁嗰刻係好大嘅感動嘅係。記唔記得咧？當日即係陪太太入產房，真係第一刻見到魚仔出嚟嘅時候，其實嗰刻你個心情啦，或者你經歷咗嘅嘢係點樣㗎？見到魚仔第一刻係好 relief 啊，係釋懷啊，因為都即係唔係一個最順利嘅產程啦。咁其實我哋想順產嘅，但係後尾順產就唔成功，咁所以就去開刀啦。咁後尾開刀咁其實開刀有時以為睇，即係我以前會設想就係咁你開刀咁咪隔開個肚開一刀之後攞個 BB 出嚟咯。太簡單啦，少年簡單。但係入到產房咁，我見住佢即係做嗰個即係手術去開刀，咁佢就咁醫生就其實佢就遮住咗攞個膜簾咁喺度遮住咗，就話唔俾個爸爸睇嘅。咁因為佢話可能擔心啲爸爸驚啊，見到可能血啊咁激動之後暈啊。咁其實我就好冷靜咁，但係我就成日喺度望啦。咁但係我見到醫生同埋護士喺入邊咧係好激動嘅喎，佢唔係咁樣攞個 B 出嚟嘅喎，佢係咁樣喺度好似剝智慧齒或者喺度搓麵包咁樣喺度搓完撳片咁樣喺度係搏鬥咗好一段時間先至攞個 B 出嚟。咁嗰刻係真係有啲驚嘅，因為喂好點解咁大動作嘅？係咪正唔正常嘅咧？咁我跟住我喺度，其實有少少好笑就係醫生去整咗個屏幕啦。咁其實我就偷睇咁我喺度趌高啦。跟住醫生見我咁樣趌高，佢又拉高啲個簾，我再趌高啲。咁我係偷睇到少少咁，但係就都見到係真係都幾血淋淋咁，咪幾即係一個幾對我嚟講係即係好似一個唔係一個簡單嘅手術啦。咁係最尾見到魚仔咁出咗嚟，咁即係兩個母子平安嘅。咁所以我嗰刻就真係即係鬆一口氣咯，係。即係鬆一口氣，最主要母子平安啦。咁但係除咗之外，即係除咗母子平安咗啦，即係 confirm 咗呢一件事啦，有冇更加多嘅情緒感受係慢慢浮現㗎之後？慢慢浮現，其實嗰刻真係擔心你會見到就係，即係會明白點解有啲即係香港比較少就係即係胎死腹中啊，或者係媽媽係因為產呢個 labour 而之後過身啊。咁我感受到，因為我老婆嗰一刻佢都即係有麻醉啊。咁佢又後尾同我講翻話，佢一刻唞唔到氣，咁佢有嘔，有少少作嘔啦。咁嗰一刻即係會擔心，係驚咯，係。咁所以後尾見到兩個佢都終於唞到氣啦，終於講到嘢啦。咁嗰刻真係會放鬆，即係會好鬆一口氣咯。因為如果唔係，喂，你諗到最壞嘅情況就係worst case 係點樣？咁嗰刻咁，所以我會係好感動咯，係好感動，即係體會到即係媽咪真係好偉大。係媽咪真係好，所以我都會感恩，就係感激世界上每一位嘅母親啦。其實佢哋都付出咗好多。同埋即係無論順產又好開刀又好，其實佢哋都會有即係要經歷好多嘅可能甚至痛苦，先至可以帶到我哋嘅生命出嚟咯。係啊，即係我作為女性啦，其實我自己雖然我冇小朋友冇經歷過生產啦，但係我成日喺度睇翻咧，其實以前嘅人咧，古代咧係好多女性係真係對女人嚟講啊，生仔係真係行過死門關、死亡係啦，死亡關口㗎。因為其實入面即係而家現今嘅醫療科技發達咗好多，所以令到你覺得其實生仔好似好 common 嘅事，或者都係咁啦。但係對於我同我聽翻好多即係生過 BB 嘅一啲女朋友嘅聽法咯，其實嗰個嘅壓力咧，其實係好大嘅。即係雖然大家知道係冇事，但係嗰一刻係真係個衝擊係好大嘅。咁去翻即係第一次母子平安，你好釋懷鬆一口氣，到你真係見到魚仔，慢慢係冇話邊一個 moment 你先至突然間覺得，咦，我真係人哋老豆咯喎咁樣㗎？咁我喺嗰個。我諗比較深刻就係喺嗰個產房出邊，咁阿 B 喺嗰個箱入邊啦。咁佢即係初生 BB 都唔係最靚仔噶啦。咁或者每個初生 BB 都差唔多，係啊，每個都差唔多噶啦，差唔多樣。咁見到佢開始有聽到啲聲，有啲咁樣喺度好輕微嘅聲發出嚟啦。咁開始我就即係感受到佢個生命力咯，即係同埋咁你嗰刻就會好實在咯。會唔會覺得呢個就係我個仔啦？係我個仔，同埋有啲好笑就係當時因為順產去
我哋上次順產㗎嘛，醫生攞個鉗去鉗佢個頭啦，咁佢個頭咧就唔係好圓嘅，係有啲起咗個角咁樣。咁我同我老婆就話佢其實佢有個三角形喺度，仲要唔係一個等腰三角形，佢係一個直角三角形。係啊。咁但係就有啲好笑啦，諗翻轉頭就係，但係好快都係生翻圓嘅，B 個頭都好圓嘅，係好搞笑，即係可能佢嘅特色。係有啲係三角形嘅頭。OK，就係你呢個仔啦。OK，我哋又睇下租仔個頭會係點樣啦，期待一下。OK，咁好啦，即係例如當我哋講翻啦，嗱接咗阿魚仔翻去啦，其實嗰陣時湊 B 嘅生活係點樣㗎？湊 B 嘅生活就有少少好大嘅改變啦，同你產前同你產後咁又屋企多咗個新嘅成員喎。咁我哋大轉變咁當然就係一開始你要餵夜奶啦，餵夜奶咁我哋就餵人奶啦。咁但係夜晚嗰餐我哋通常特別頭嗰一段時間去奶水唔係好足夠嘅，咁我哋就餵奶粉。咁就咁餵奶粉啦。咁我同我老婆就算係比較hands off 嘅。咁我哋頭嗰一兩個禮拜，咁我哋自己會去即係同阿 B 瞓啊，擺佢喺門口度。咁但後尾之後都揾下我哋嘅姐姐咧，佢好叻嘅，好幫得手嘅。咁交俾姐姐，夜晚佢嗰餐就由姐姐去餵。咁姐姐都好幫手，咁所以佢都好快咁 take care 阿魚仔。甚至去到頭嗰幾個月，咁應該4-5個月，咁其實都好快幫阿魚仔夾埋夜奶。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好幸運咁有個好幫得手嘅姐姐啦，咁之後所以呢個就會令到我哋輕鬆咗啲咯。咁但我都知道就係有好多新手爸爸媽媽佢哋比較 hands on 嘅，佢哋要親力親為，要有肌膚之親嘅，要埋身嘅，夜晚要埋身餵奶嘅，咁嘅話咁係會好攰，係。咁我都即係我諗初期咁特別頭幾個月啦，頭2-3個月嘅話，起身夜晚要泵奶啦，即係我老婆餵人奶都要泵奶嘅，頭嗰幾個月都要泵奶。咁有時佢有啲情緒嘅，咁我會去支持佢咯，去起身咁樣陪佢睇下。主要都係做一個支持者，因為呢方面我就真係好有啲無力嘅，就係我泵唔到奶，我生唔到 B，咁只可以做一個即係支持者咯，係。雖然唔好話你生唔到仔呢啲，但係我覺得作為女人嚟講啦，要另一半咧會願意支持咧，其實都已經係爭好遠好遠噶啦。因為始終呢個過程好唔簡單，同埋真係關乎你哋兩個家庭啊嘛。即係你係新手爸爸啫，佢都係新手媽媽，大家一齊都係新手，然後一齊可能係透過互相支持，先能夠終極目標就係可以令到阿仔可以係幸福快樂、健康咁樣成長啦。絕對係好緊要就係咁，特別頭嗰。即係啱啱生完 BB 之後，頭嗰1-2個月，咁女性生理嘅變化啊，荷爾蒙嗰啲轉變，其實係影響好大嘅，係。所以嗰段時間，其實我諗丈夫嘅支持係變得更加重要咯。嗰陣時你係咪好有意識自己，即係喺呢個角色上面你要去 support 老婆嘅係啲乜嘢㗎？我好有意識就係知道，無論發生咩事，我都要支持我老婆咯。咁我當然我體會唔到、感受唔到嗰個荷爾蒙嘅變化，但我會見到就係佢可能會有啲情緒嘅波動啊，可能喊多啲啊，咁呢啲我就知道，總之我要去支持佢咯。係。你嗰時係點樣支持佢㗎？去鼓勵佢，同埋佢有時可能好多擔心嘅，佢擔心阿 B 唔健康啊、病咗啊，會唔會即係跌親啊？或者有啲咩嘅係問題嘅？或者可能點樣照顧做家務上面啊，或者點樣去甚至洗奶樽啊、砌奶樽啊，有好多細節位嘅，佢可能好擔心到時如果做得唔足夠嘅，會唔會影響阿 B，到時令佢病啊、唔舒服啊，甚至可能死咗。咁有好多嘅大大小小嘅擔憂啊，咁我就會嘗試去安撫佢咯。咁即係所以肯定翻佢，即係正常嘅呢個擔心，每個人都有。但另一方面就嘗試去鼓勵佢試下用另一個角度去諗翻，其實我諗呢啲未必需要用一個最壞嘅情況去設想每件事。咁同埋有時可能就係其實攬下佢啊，或者揸住隻手啊，俾佢知道其實你喺佢身邊。咁其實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咯。係啊，我可以想像咧，即係特別係你講到一啲可能係身體上面嘅、肢體上面嘅呢一啲嘅接觸，可能喺度擁抱啊，即係拖住佢啊，其實反而可能就係佢收到最大嘅支持嘅時候。因為頭先我諗你講到好多關於想法上嘅改變，我諗有時候for啲新手媽咪咧，即係我 based on 我聽啲 friend 嘅分享啦，其實唔係唔想理性啊，係理性唔到喎。
係啊，特別我有睇過有一個嘅 research 咧，就係話咧，啲媽咪係真係同 BB 咧係心靈相通㗎，嗯因為始終呢個人仔咧喺你身體入面咧住咗至少10個月啦，咁所以其實即係簡單地説，其實佢都 share 你一啲嘅 hormone 或者係你身體上邊嘅一啲嘅唔知咩嘅 substance 啊，咁但係即係好多媽咪好神奇地就係、其實阿 B 可能未喊，但係你 feel 到佢肚餓，你 feel 到佢係想去即係可能揦屎之類嗰啲咁樣，但呢啲係真噶嘛，你解釋唔到噶嘛。咁但係就好似咁講，喂，就係嗰個 moment 佢就係成個人喺堆入面啲荷爾蒙係黐咗線嘅，癲晒咁樣嘅。咁所以另一半嘅支持，甚至乎嗰個擁抱好似冇做過啲乜，但係就係會提供到嗰個安心感去俾你嘅另一半咯。講得好好啊 Alice， 我都完全同意啊！即係喺情緒波動嘅時候，你講道理其實應該可能即係咩都聽唔入去，所以呢個嗰個肢體接觸啊，少少嘅擁抱或者即係喺床上面即係抱一抱咁樣，其實呢啲係我諗可以俾到好多好大嘅支持佢咯。係啊，因為我覺得另一個好多新手爸爸媽媽啦，特別係媽媽啦，可能因為第一我認識多啲女性嘅朋友咯，同埋都聽到佢哋表達多啲嘅就係、好多時候會覺得自己做錯嘢，好容易好內疚、好自責。男仔都男即係爸爸都有嘅，爸爸爸都有擔心呢個自己做錯嘢自責嘅。咁我諗父母都有啦。咁我自己都有呢個嗰個階段啦。咁其實你問我而家其實都會經歷，有時成日都會問自己，你會唔會做錯啊？做得唔夠啊？人哋會點樣睇你啊？咁當時第一次做爸爸嘅話，咁都會有呢一類嘅問題啦。咁我都見到我老婆都有好多時，我哋成日都，但係我哋即係我諗會傾多啲嘅，我哋講啲大家嘅想法，即係唔好收埋佢咯。有時大家攞出嚟傾嘅話，其實可能我發覺有啲可能諗法可能係諗得比較偏少少嘅，自己轉牛角尖嘅，咁可能會大家可以去磨合翻啲，可以做翻唔好太過，即係變翻一個正常少少咁樣放鬆少少、鬆容少少咯，係。因為講到呢度咧，其實係可以話沒完沒了噶嘛。即係可能未出世之前，你就諗買邊個 B B 車好啊，買邊張 B B 凳好啊。出咗世啦佢要食啲咩啊，或者邊間醫院好啊呢啲咁樣。到翻學啦邊間學校好啊，其實係沒完沒了。特別你講到話成日都覺得自己做得唔夠啊，或者唔夠好啊。咁呢啲嘅去到呢啲嘅關口，我相信都會有好大嘅掙扎咯。一定有好多掙扎，即係啦，沒完沒了啦，即係每日都有100個唔同嘅決定，同阿仔又好，你屋企嘅家務大大小小嘅事都有好多嘅嘢要決定啦。咁會唔會做啲決定？到時會影響咗有咩影響咧？到時阿 B 而家去報學校嘅，你會唔會到時報咗一間唔好嘅學校，一考唔到間好嘅學校之後，你會怪自己咧，俾唔到一個好嘅教育佢，跟住喺度責怪自己？咁一定有嘅。咁我自己嘅做法即係我會諗就係。你自己可以控制到啲咩咧？有啲咩係你控制唔到嘅咧？咁有時我哋好多時擔心嘅嘢，其實係擔心一啲我哋控制唔到嘅事情。咁如果你擔心咁多你控制唔到嘅事情，其實有時只不過係即係自己好似挖個窿俾自己，即係跳入去咁樣挖個窿俾自己，挖個氹俾自己踩。咁所以而家我就會比較諗翻清楚，如果有啲嘢係我控制唔到嘅。就算人哋有點樣嘅講法，有啲咩想法，甚至佢講我壞話嘅，咁把口喺佢度，咁咪由得佢咯。你呢個嘅心態咧，係咪都支持到太太嘅？佢會有時會覺得我好魯莽，或者係好呢個固執啊。咁所以呢個，但係我哋大家嘅互動，即係我哋會窒對方咧，成日都喺度 T 水啦。咁係啦，我哋大家都有時啲睇法好多時都唔同啦。咁係啦，佢會話我 reckless 嘅。咁但係就大家會傾攞多啲出嚟傾啊。咁同埋睇到其實阿 B 阿魚仔其實都其實好硬淨、好健康。其實而家佢即係我覺得有時可能即係當你都會同其他小朋友比較啦。咁有時比起其他小朋友比較嘅，佢語言係慢嘅，但係起碼佢係健健康康咁樣，係好硬淨嘅。跌咗落地下之後，嘣一聲。咁自己爬翻起身又唔喊嘅。咁佢見到咁多阿 B 嘅成長，即係健健康康，都同埋一個由以前阿 B 係細個咧，頭嗰大半年1歲咧，佢係一個嚴肅唔笑嘅 BB 嚟嘅。係唔錯喎。係一個唔笑 BB，但係去到而家，即係我諗我哋屋企可能即係
我覺得環境會影響到佢嘅。咁阿 B 而家係一個開心咗好多嘅，佢笑好多嘅，係一個好甜嘅 BB 嚟嘅。咁所以我都會相信就係環境會影響到 BB 咯。你點樣去教你個小朋友？你點樣俾一個歡樂開心嘅環境佢咧？其實都會影響到佢嗰個心態啊、性格嘅。咁所以阿 B 佢而家係同以前個 B 咧係完全係好似兩個人咁樣嘅，係。哦，好神奇喎！即係雖然2歲人仔，但係都睇到個咁大嘅變化。但係我都聽到你頭先有同我分享咧，即係太太即係本身都係好緊張噶嘛，但係到而家佢都有佢嘅成長喎。我老婆有喺呢2年裏邊係有好大嘅成長，而呢個亦都係令到好欣慰啦，亦都好開心嘅，因為見證住大家一齊喺呢段關係裏邊，喺個家庭裏邊一齊成長啦。無論女仔又好，其實我哋爸爸媽媽做父母其實都係一齊喺度學緊嘢。咁我睇到就係即係我太太去呢2年裏邊啦，由以前可能比較好多會為一啲小事而係緊張啊或者固執嘅，咁佢而家就好多事會變得更加鬆容，佢可以放低咗好多嘢嘅，咁同埋佢嗰個行動力啦，佢嘅責任力嗰度咧，其實係高咗好多嘅。咁所以而家佢由以前嘅100分媽媽咧，而家變到已經120分啦已經。非常好喎。咁咪就係透過你嘅頭先所分享支持佢嗰啲方法咯。我覺得係互相支持咯，互相鼓勵。咁我覺得每一段關係裏邊其實都係一個成長嘅過程。你點樣去支持對方，點樣鼓勵對方成長嘅話，其實都係可以幫到大家一齊一步一步咁樣去提升自己咯。咁調翻轉講，老婆點樣支持你嘅？我老婆好多我喺度諗緊就係佢點樣支持我。首先我哋其實我諗係感情上面嘅話，其實我會知道就係我哋兩個關係好深厚嘅話咧，其實我會好知道就係無論發生咩事咧，我老婆都會去撐住我嘅。無論我呢個出嚟創業啦，無論我係生意失敗嘅，無論我係或者我去跑山或者跑斷隻腳嘅，我都會知道就係總之有咩事咩意外。無論我有幾咁成功唔成功咧，我都知我老婆佢會撐住我咯。咁所以有好大嘅一個安全感。而呢個安全感就係我哋平時我哋每日都會去傾偈啦，大家每日交流啦，會講大家嘅夢想，會講大家嘅嗰個方向啦，想建立點樣嘅家庭，講個願景。咁講即係交心喺度將個心搬咗出嚟講啫。咁其實大家嗰個連結其實好深厚。咁所以呢一點我就會係好安心，有一個好大嘅安心咯。咁同埋我都知道佢會去支持我去追隨佢嘅夢想，而我都會支持我老婆去追隨佢嘅夢想。咁呢一個嘅嗰個支持咧，係變相喺度令到我哋有好大嘅自由去做我哋自己啦。咁所以呢一點，我老婆其實就係咁多年嘅積累，大家嗰個關係嗰個深度或者個高度，一路咁樣喺度提升嘅話咧，咁所以我而家呢一刻咁，我係好感受到，同埋我係唔會係有任何嘅質疑係去或者顧慮咯。咁呢一點係我覺得係即係我老婆嘅支持都帶到俾我嘅嗰個安全啊、自由啊、自信啊，即係同埋幸福咯，係。我都好 feel 到啊！即係雖然你話你冇得即係陀 B，冇得係去餵奶，直接餵奶啦，但係始終你呢一刻你創立咗 Jove Company 啦，咁都係你一個即係生產嘅過程啦。咁我哋都喺即係上集啦，我都有提到即係關於工作同埋家庭或者關係上面嘅平衡，都聽到其實好多關於你同太太之間嘅嗰個支持。即係我會即刻諗到嗰個嘅一個比喻啦，就好似可能呢一刻太太真係經歷就嚟生仔或者啱啱2年前就係生個魚仔啦，咁喺個過程就陪住佢，咁但係其實調翻轉睇，其實太太可能呢段時間都陪住你，即係度過喺你即係創業呢段期間，俾咗好多嘅支持你啦，或者就參與啦，咁其實係好互相，即係我睇到點樣互相係去 echo 到大家，然後令到大家係繼續係向前行嘅呢一個方向係非常之強咯，睇到。係多謝，我都好感恩係需要有老婆嘅支持啦。咁同埋都提翻，即係每一個人每一段關係都係一個過程，一個旅程啦。咁你點樣行，點樣一齊去同你嗰個旅伴一齊去學習，一齊去成長，呢個我覺得先至令到人生係更加精彩，更加好玩啊！所以其實有 BB 咧，都係 for 一對 couple 咯，一對即係
couple 嚟講啦，係一個好重要嘅學習嘅嗯，階段喎。係啊係啊，我自己中意小朋友啦，但我都好respect 尊重所有，即係你冇咁中意小朋友，或者你自己想有一個獨立嘅或者二人世界嘅生活，咁我都好尊重嘅。咁小朋友對我嚟講，其實我呢2年嘅感受就係生小朋友其實唔單止係為咗小朋友好，為咗成立個家庭，我覺得為自己咧，佢都呢個生小朋友之後咧，其實帶咗俾我好大嘅轉變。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唔好，所以我都同朋友講就係生小朋友唔好為其他人，唔好為你老婆為你老公，其實生小朋友為你自己。而點解咁講咧？生咗小朋友之後，其實我自己都即係都見證到自己有少少嘅成長。咁我老婆或者身邊人都同我講，咁我而家係鬆容咗、輕鬆咗個人，輕咗。我反而係咁啊。係啊，以前我係一個即係我而家都係一個嚴肅嘅人嚟嘅，但係而家就學咗就係會少啲冇咁嚴肅咯。咁呢一點同埋以前我可能係我老婆同我講，都同我講翻，即係譬如以前啲人大聲啲講嘢或者好多噪音嘅，咁可能都會令到我有啲敏震，好 sensitive， 好敏感。即係以前瞓覺，屋企瞓覺要閂晒窗嘅，唔可以開窗嘅。咁跟住我老婆咧，佢就瞓覺咧一定要開窗嘅，有啲空氣嘅流動。咁而家我哋已經即係 compromise，我哋都習慣到。咁其實開窗我都 OK 嘅。又或者對好多面對魚仔嘅喊聲啊，佢喺度聲嘶力竭咁樣喺度喊。咁我而家就以前就會比較一開始嘅時候會比較敏陣啦，即係可能帶埋耳塞咁樣喺度匿埋房咁喺度避開佢。但係而家就可以咁啊，由得佢喊咯。咁我喺度咁啊鬆容啲，就係其實可以係會輕好多咯，會自由自在啲咯。而家就哦，咁好好喎，即係通常啲人調翻轉噶嘛，你叫佢諗生個仔，佢已經聯想到哇，我冇500萬啊，哇個小朋友個仔咁啦啦，即係好多落去個感覺係反而好重噶嘛。但喺個 Pan 你身上，你反而係會覺得輕咗、自在咗喎，好好喎呢樣嘢。咁除咗呢個心態上嘅改變，有冇一啲即係你關於自己你留意到，真係因為魚仔呢2年出現咗啦，自己喺其他方面都成長咗嘅？耐性多咗好多，同埋對人嘅理解會深少少。點解咁講咧？耐性就係當你對住一個1-2歲喺度唔係好識表達嘅小朋友嘅時候，係佢哋有好多嘅，即係佢哋自己嘅成長過程裏邊都好多嘅掙扎啦。咁我喺度要去陪佢玩啊，陪佢試下去理解佢啊。咁要花好多時間要去學習咯，自己都要學習，即係去點樣同一個小朋友相處，點樣去教一個小朋友，點樣湊一個小朋友。咁所以就呢2年咁就令到我即係教湊阿 B 嘅時候咁嘅過程，亦都令到我嘅耐性其實而家多咗好多咯。去到一個點就係我同老婆講就係其實而家冇嘢可以即係 nothing shakes me，即係好似一座山咁樣，而家就會可以好冷靜咁樣可以去面對任何事情啦，係。咁另一點就係頭先講嘅理解啦，理解就係唔單止係對小朋友嘅理解，其實對其他人嘅理解或者對父母嘅理解咧，都會深咗好多。因為生咗即係魚仔出咗嚟咗我哋屋企之後啦，咁我而家學到就係其實小朋友佢哋就算係1個月、2個月、3個月都好啦，1歲都好啦，其實佢哋有自己佢哋嘅需要、佢哋嘅想法嘅。咁其實有時你覺得佢喊好似冇乜理由咁喺度喊，但係其實佢哋如果你嘗試去理解佢咧，好多時你會發覺其實佢哋其實都係同人一樣，佢哋除咗生理需要衣食住行之外，其實佢哋可能都想要，唔係淨係喺度坐喺度或者淨係瞓喺度喺度望住個天空嘅喎，喺度都想可能轉下環境，有啲唔同嘅刺激。佢哋可能都想食咗幾個月奶，都可能想試下啲其他唔同嘅食物。當我嘗試去學下點樣去理解一個唔識表達嘅小朋友嘅時候咧，咁對人嘅理解會深咗好多。咁另一方面就係對父母嘅理解啦。而家明白到其實每一個父母佢都經歷好多嘅困難。我諗每一個新手爸爸媽媽咧，即係對每一個新手爸爸媽媽都係噶啦，就係你第一次做父母或者第2次做父母都好啦。其實每一個小朋友都會帶到好多嘅挑戰啦，好多嘅課堂俾你啊。而你點樣可以去克服呢啲挑戰，其實就係對你嘅嗰個人生嘅嗰個成長咯。咁所以我而家就以前我會唔係
即係以前可能會諗就係、喂點解啲父母去咁惡嘅咧，咁敏陣嘅咧？而家就會深少少，就係覺得我即係自己都可能經歷過，就係、有時真係你嗰一刻你未係可以好處理到小朋友嘅嗰個狀態。譬如我試過，即係如果你話阿 B 佢，我哋去游水有次有啲好笑就係佢跟住去到泳池，突然之間發覺佢便便喎，佢啲嘢湧出嚟喎，已經點解條毛巾喺度啡色嘅咧？跟住出邊嗰度咁啊，即刻衝翻去酒店房嗰度去處理。跟住有時如果佢就同時間，如果佢又喊又剩，你又要處理呢啲情況，咁你點樣可以鬆容咗面對？咁我哋嗰刻咁其實前幾個月面對呢啲情況，咁我哋都而家叻咗啲咧，就可以笑下佢啦，大家一齊喺度。但係你去到廁所度啲嘢湧晒出嚟，會發覺喂塞住個浴缸添喎，直頭係誇張，係好多好誇張。咁但係而家睇翻其實幾好笑咯，呢啲嘅事同埋幾深刻嘅一啲嘅故事可以講翻啦，係。咁所以係對人嘅理解多咗，同埋個耐性多咗啦。都好好喎，即係好似，因為我覺得身邊有好多人啦，其實可能而家啦都會有啲人啦，就比較傾向就係唔生小朋友嘅，而唔生最主要都係覺得覺得個責任好大啊，我唔能夠為另一個人仔負責啊，我好似就係其實背後透露緊講緊嗰樣嘢就我做唔到，我唔敢去 take up 呢樣嘢，因為我覺得自己做唔到。但好似喺阿 Pan 你嘅分享入面，我睇到嘅就係其實有時候都唔知自己會係點，因為你都想像唔到嗰啲，例如可能你頭先分享游泳池突然之間便便嘅嗰個情況，我都冇想像過呢一樣嘢。但係 end up 係會處理到，同時喺而家呢個位置去睇翻，反而會變成即係笑料一單，好似都可以好輕鬆，大家好幽默攞出嚟笑下一樣嘢。係啊，我都想同即係香港嘅朋友喺度講，即係鼓勵大家就係唔好驚。我諗驚就每個人都有噶啦，但係我會講就係生小朋友其實係一個好奇妙嘅一個旅程嚟嘅。你做爸爸媽媽亦都係一個好奇妙嘅旅程，係對咗你係一個個人嘅好大嘅成長。咁當然你話責任大係確實係責任大嘅，但係我對身邊嘅朋友啊，香港人都係有信心嘅。其實每一個我諗呢個世界冇一個100分嘅爸爸媽媽嘅，我哋都係盡力做最好咯。咁而唔需要去太在意同其他人比較。你做好自己嘅，其實小朋友唔需要好多嘅玩具，唔需要好多嘅即係住大屋啊，要去揾個靚車去接送啊，唔需要去返名校。小朋友需要嘅係你嘅陪伴，佢需要你嘅佢做錯嘢嘅時候，你點樣教佢啦？你做得好嘅時候，你點樣鼓勵佢？佢哋記得嘅就係你呢啲嘅同佢玩嘅回憶咯。咁呢啲我覺得比起你買啲咩禮物俾佢，我覺得更加重要。非常好，即係覺得有時候可能而家就係我哋複雜化咗好多嘢，即係包括即係 of course 你生育會係一個好大嘅 business 啦，初生 BB 啊，無論你可能個 BB 床啊，個玩具有無限咁多嘅嘢你可以選擇啦。但係其實可能翻去最基本最 basic 嗰樣嘢就係其實係講緊嗰個嘅陪伴，你真係俾緊啲咩無形，但係其實係最重要嘅嘢俾小朋友咯。絕對係啊，同埋個身教啦，即係你有時你講一套，你係咪真係做緊嗰套咧？同埋如果你譬如我知道，即係我提醒自己就盡量唔好做一個虎爸虎媽。因為有時小朋友如果由星期一到星期六，甚至星期日都係喺度由朝學到晚嘅，咁佢仲有冇時間去留翻俾自己，或者有冇時間留翻俾屋企人咧去玩咧，去自己探索咧，去同屋企人建立關係咧？咁我會有咁樣嘅係啦，即係提醒。我都會鼓勵大家就係係啦，小朋友唔需要太多嘅，你只要係有心肯去愛小朋友，肯去陪小朋友嘅話咧，其實佢哋真係感受到嘅。咁如果你去感受到你嘅愛嘅話咧，其實佢哋嗰個內心會更加強大，可以更加自信咯。咁呢點我覺得係對佢嘅成長亦都係可以係一個最大嘅禮物。嚟緊咧過多1-2個星期啦，阿 Jo 仔就出現啦。咁你呢刻驚唔驚啊？你會有少少嘅戰戰兢兢嘅心態，因為好似都未準備好，突然之間 Jo 仔嚟你屋企，即係要去即係餵奶啊，湊佢，咁有少少驚嘅係。
即係都其實可以大概估到會發生咩事，但係又唔係好肯定係咪係始終好似唔係好接咁嘅狀態。受到就係、喂佢就快嚟啦喎，而家仲係哦因為已經習慣咗呢個三人嘅家庭啦，嚇已經有嗰、個即係已經有你個 pattern， 有你嗰個習慣，你個 routine，未即係雖然已經規劃好，亦都可以設想到嗰個嚟咗之後咁有好大改變，但係有時我諗內心都係有少少唔係好想面對呢、一個嗰、個現實嘅情況。誒嗰個係講緊啲餵奶嗰啲情況定係啊，即係好似未一方面，而家有少少係迴避緊呢個，好似我哋將啲嘢拖到最後一刻咁啊，先至去做。咁所以而家我諗要即係等阿 B 嚟到，咁我哋到時真係要先至可以會去即係全心全意咁去即係迎接到阿 B 咯，係投入佢嗰個新嘅嗰哦個第二次爸爸嘅狀明態。白。但係魚仔，你哋有冇 prep 啊魚仔點樣去迎接細路啊？哦，我太太佢好叻，佢而家佢都成日喺度俾教阿 B 喺度要即係租仔嚟緊啦，跟住其實已經大肚啦，細佬喺個肚入邊啦，咁你同佢 say hello 啦，跟住我太太仲買咗啲禮物喺度幫阿租仔買咗啲禮物送俾哦，好好魚仔好好啊！呢個我有睇過一啲 parenting 咧嘅書咧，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係去 pair 嗰啲即係年長少少嘅 siblings 啦，嗰啲嘅兄弟姊妹啦，所以都好兄家姐或者阿哥係啊。所以都好感謝我老婆，佢而家好有心思咁樣去做呢啲準備咯，係。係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如果冇特別去做呢啲嘅功夫咧，我有睇過就係話好容易佢出世嗰陣就會唔明白點解無厘啦間會有多個人喺自己個 family 嗰度啦。其次嘅都會好多可能係妒忌啦，唔明白啦，跟住就會對呢一個細佬妹係產生一個負面嘅感受咯。但係調翻轉就係你喺個細佬妹出世嗰一刻，你送份額外嘅禮物，即係可能佢想要好耐嘅一架玩具車，又或者係一個公仔咩都好，咁佢就會聯繫到細佬妹出世咧等於禮物。咁呢個係好支持到即係佢哋人生，因為我記得我當年我父母都有對我做呢件事，我個細路啦，係啊，我都好記得即係嗰個畫面咧。我第一次翻屋企見到細佬嗰陣咧，都有準備到一份小禮物俾我咁樣。我而家都記得嗰份禮物係點樣嘅，係啊，咁樣我都好感恩即係有細佬。你爸爸媽媽都好叻。係啊，唔知係咪有心嘅咧？但係總之我呢個畫面，即係活咗30幾年人都會好記得咯，都會係啊，所以哇好期待啊！即係嚟緊，相信呢個節目出街嘅時候咧，阿 Jo 仔已經喺度啦。可能到其時你一出街嗰陣，你再聽翻，即係唔好話其他人。阿 Jo 阿 Pan 你自己聽翻嘅話咧，都好大感受。係啊，所以即係 all the best，祝你咧，即係你啲多謝太太係啊，我哋會努力嘅，加油啊！我哋會好努力嘅。係啊，同時間你都要為 Jove Company 繼續加油啊！所以而家除咗租仔之外，仲有Jove Company，咁我會兩邊我都會努力咁樣去等你哋茁壯咁樣成長嘅。係啦，因為今集都聽到你分享咗好多，即係包括係同另一半啦，點樣去支持另一半啦，又或者可能係點樣係去支持，即係可能係啲小朋友啊喺個家庭入面嘅一啲 tips，你都分享咗好多啦。咁如果想知道多啲嘅話，可以點啊？咁有幾樣嘢要做嘅，第一就係要訂閱我哋嘅頻道啦，第二就係咁我有呢個 newsletter 啦，每個禮拜同大家分享一啲嘅感情關係同埋個人嘅心得嘅，所以立即去我嘅 link 嗰度咧就去訂閱呢個 newsletter。第三咧嚟緊有一個relationship GPS 關係 GPS 嘅課程嘅，咁而家都招收緊嘅第一期學生，咁所以咧立即去下邊條連結嗰度報名參加。係啦，咁所以咧，如果咧想了解多啲自己點樣可以去創造一個幸福嘅關係啦，就記得要留意阿 Pan 就話我哋嘅頻道啦，然後阿 Pan 頭先提及嘅一啲 newsletter 啦，或者佢嘅課程啦，一定係可以帶到更加多嘅價值俾你㗎。係多謝大家收看。咁嚟緊我哋已經準備咗啲好有心思、好特別嘅禮物俾香港人嘅。咁我哋稍後咧就會喺我哋嘅社交媒體啦，跟住就會同大家分享嘅。咁所以密切留意我哋嘅IG 啊 YouTube 嘅唔同嘅頻道。冇錯，所以就記得要 subscribe 啦、like 啦，同埋咧，如果有啲任何嘅嘢係 hit 到你，或者你係想問嘅、想分享嘅，都歡迎你 comment 喺我哋呢一個頻道入面去話俾我哋知啊。好，咁我哋今集咧差唔多啦。好，我哋下集咧繼續係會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啲關係嘅議題嘅。好，我哋今集係咁先，拜拜。拜拜。